再同大家介紹一啲就我覺得雙冚嚟講係屬於小精品，而且個價錢呢都有一定嘅性價比啦。嗱，咁首先呢，就介紹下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18K 雙冚嘅魚衣啦。咁嗰個魚衣呢，佢有一個色呢，就係下邊由淺至深咁樣去過渡啦。咁啊，但係有啲顏色呢，佢都係非常之綠嘅，呢個色係比較綠嘅一個色係啊。呢個順近啲先，嗰個魚意個頂嗰部仲有一啲細嘅魚意啊，個工係非常之精美嘅，有一個流線嘅一個外形，連個頭呢亦都係做翻呢個魚意頭啦，咁啊呼應。覺得呢一個呢，佢個種唔單止好，嗰個顏色亦都係好靚嘅，咁啊非常之有自己獨特嘅一個色系咁樣，係顯得非常獨一無二嘅。我哋睇一睇佢嘅尺寸啦，咁佢個總體長度呢就36.3啦，闊度呢20.5，厚度呢就一個5.5嘅呢個魚衣，係精美嘅一個魚衣啊！哎呀，頭都唔暈添。嗱咁樣精美嘅魚衣，編號嘅呢就係8808號啦，佢嘅價錢呢就係8000蚊嘅。好啦，咁